乜嘢人最唔想我哋中國人崛起呢？嗱，並唔係喺旁邊嗰啲架仔啊，亦都唔係同我哋鬥生鬥死嗰啲老味，而係我哋自己中國人，係我哋潤咗出去嗰班中國人，尤其係20-30年前已經潤咗出去嗰班，就最唔想我哋中國崛起啦。舊年呢，因為工作關係呢，我就去咗一趟南美嘅。咁有一日呢，我喺智利嘅一間中國餐廳嗰度呢，就同朋友食飯。咁我朋友又係廣東人嚟嘅，所以我哋呢就用廣東話溝通嘅。咁嗰度呢，有一個侍應，咁啊見我哋用廣東話溝通呢，就走嚟搭爹。原來呢，佢都係廣東人嚟嘅。咁當時我同我朋友呢，就講開智利嗰啲窮人啊、露宿者啊咁樣。咁嗰個侍應呢，走過嚟搭爹呢，聽到我哋講露宿者呢個話題呢，佢就問我咯：喂，而家東莞呢經濟係咪唔係幾好啊？我話咁東莞經濟係差咗啲嘅，因為以前好多工廠嘅，而家係少咗。跟住咧，佢就即刻話啦：係啦，而家東莞啊，真係慘到不得了啊！我話點慘啊？周圍都係露宿者啊，全部紮晒帳篷㗎。你唔信我俾張相你睇啊？跟住咧，佢就俾張相我睇，有條河邊，跟住咧紮晒啲帳篷喺度。跟住我話：喂，大佬，呢啲帳篷唔係露宿者嗰啲帳篷喎。係人哋週末一家大細喺河邊草地紮個營玩嗰啲帳篷喎，邊鬼個話俾你聽東莞而家有露宿者㗎？佢聽完我講之後呢，佢都半信半疑㗎。跟住我就話，雖然呢東莞而家少咗好多工廠，但係其實佢有轉到型㗎喎。譬如華為又去咗啦，vivo 又去咗啦，咩 OPPO 又去咗啦，好鬼多啲大公司都喺嗰度開廠㗎喎。而家所謂經濟差啲，因為大圍經濟差，所以佢都差啲咁解嘅啫喎。跟住我就問佢：喂，你過咗嚟幾多年啊？佢就話俾我聽咧，成30幾年噶啦。咁我就話：你有機會啊，就翻中國睇下啦。佢口頭咧就答我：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但係喺佢眼神，我睇得到咧，佢絕對唔會翻嚟中國睇下嘅。因為咧，如果佢有機會翻咗嚟中國睇到，原來真係發展得咁好嘅，同30-40年前完全不一樣嘅，佢一定會懷疑點解幾廿年前佢要潤過去嗰邊，潤咗過去30幾年，仍然係做一個餐廳嘅侍應。如果翻到嚟中國睇到今時今日佢嗰啲親戚朋友嘅生活質素，再比較一下自己喺嗰邊，如何面對呢？不過大叔成日都講嘅，若果仍然有人呢，好仰慕外國嘅生活，即管出去生活下，去過你就知道我哋有幾好噶啦。大叔喺度奉勸大家一句啦，有錢嘅人呢，去到非洲都生活可以好滋潤嘅。我哋呢啲普通人今時今日喺中國生活，絕對講得上比上不足，比下有餘噶啦。你估真係出咗去洗碗洗3年就可以買一間別墅咩？如果係同我傾偈嗰個服務員，佢老早買咗10棟8棟別墅啦，仲做服務員咩？